歡迎大家收睇《戲院門內》，我係阿蘇，我係 Evan，歡迎收睇《戲院門外》呢個 channel 咧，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，絕對唔係專業影評。如果啱睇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。我想問下你一個全香港人都經歷過嘅終極心理測驗，當你打去某一間大型機構嘅客服熱線入面，聽到部電話話我哋嘅客戶服務正在忙碌中，請繼續再等候，佢就會無限循環咁樣播一首好難聽嘅音樂。你通常會頂到幾多分鐘啊？好難聽啊！好難聽嘅話5分鐘咯，10分鐘真係就想發脾氣噶啦，5分鐘至10分鐘頂盡啊！啱啦，我哋今日要講嘅港產片就係一個部門的誕生。我要 cut 台。你冇錢交月費啊？cut 個台要去到搶槍？呢個台真係好撲街啊，好過分啊！佢唔當啲客係人㗎。呢條熱線啊，一年到晚都打唔通㗎。今日講嘅戲呢，就係一個部門的誕生。就係將一種全香港 cut 台嘅血淚史咧搬上呢個大銀幕啊！呢部戲咧就係金像編劇麥天書第一部嘅自編自導嘅作品。故事一開波咧就非常之爆笑啦，同埋非常之寫實嘅。主角德仔啊，因為合約期滿啊，想終止呢個服務，點知客服嗰個熱線咧打幾都打唔通，上到門咧又俾人哋層層阻礙，佢一時情緒跳掣咧，唔小心搶咗槍啊，更加咧就挾持咗呢個人質喎。所有嘢都好無啦啦，我想講。哇，其實咧嗱，首先麥天書咧就係第一次做導演啦。咁其實佢本身嘅劇本咧不嬲都係好犀利噶啦。我哋最近睇另一套戲叫做《火遮眼》，即係我超中意嗰套戲，又係佢寫啦。今次佢就做導演啦。我估計咧呢一套戲係可能有一單新聞嚟令佢有靈感嘅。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？2014年咧係發生過一單轟動一時嘅電視台斬人 cut 台事件啊！當年啊有一個19歲嘅後生仔咧，佢又係想幫屋企人 cut 台喎，咁佢就俾個客服遊花園啦，搞咗好耐都搞唔掂啦，結果佢真係帶埋刀啊，衝上去荃灣嘅有線電視大樓斬傷啲人啊！咁佢仲同警察對峙咗，但係叫我要 cut 台。我記得嗰單新聞呢，即係話佢挾持完人質之後呢，之後第二日呢，就喺有線嗰個終止服務嗰個位呢，就多咗個掣啊，即刻簡單晒啲程序，佢簡直係英雄啊！阿導演呢，直接將呢單嘢呢，真人真事咁樣化為一個靈感啦。戲入面呢，最黑色幽默嘅位呢，主角綁架啲人質竟然唔係為咗錢，唔係為咗尋仇，純粹係想要求呢個電視台幫佢 cut 咗個台去啊！呢個動機咧真係偉大到令人動容啦！我相信每一個經歷過 cut 台地獄嘅香港人咧，睇到呢度咧都會好有共鳴啊，同埋拍爛手掌啦！白只咧就飾演嗰個前線客服，好似冇靈魂嘅機器嘅 Ringo 啦。咁佢為咗保命啦，咁係啦，個粒掣啊！佢都自己話要變成嗰粒掣嘅，咁佢就陪呢個綁匪，成班人陪佢一齊打電話，打去自己公司嘅熱線，行呢一個流程。結果啊，所有人自己都發現，原來呢一間公司 cut 台咧真係難過登天啊！嗱，我哋之後會有大量嘅劇透啦。如果觀眾未睇套戲嘅話咧，就記住睇完套戲先睇我哋條影評啦。我最好笑咧，我就自己覺得係成班人質咧，就係幫阿德仔咧打電話話先好笑啊！即係佢全部和諧喺度 loop 咧 loop 咗幾層之後咧，嗰個二線嗰個音樂就會響起啦。跟住我就自己覺得好好笑啊！真係，因為其實身歷其境，因為我哋呢啲環境一定經歷過啦，次次喺度等電話，即係仲要等咗勁耐，到最尾一講完一句，佢即刻 cut 線嗰個客，即係你見咁阿倫其實演得好好啦，佢就係諗緊睇下點樣一有位咧就想 cut 你線啊嘛，最尾阿白子接咗手之後，你發覺喚醒咗佢原本佢應該要克服嗰個心啊，即係其實應該要對人噶嘛，唔係應該冇間公司啊嘛，應該解決問題啊嘛，唔係應該係拖延呢個問題或者解決提出問題嗰個啊嘛，即係其實點都係唔啱啊，所以佢喚醒咗呢個樣嘢之後咧，佢就即刻俾個表佢啊，所以我覺得嗰下真係幾感人啊！嗰下佢係一套喜劇啦，咁係有好多位都好好笑嘅，不過佢係有少少
個戲路係窄啲嘅，即係如果你唔係香港人睇呢套戲咧，未必會覺得咁好笑，因為你真係要經歷過，你要有同感，你要有共鳴先笑得出嗰種無奈，即係大家好難想象咁誇張。不過我想取消唔買你個服務啫，我想 cut 咗佢啫，仲難過同你分手啊，好嚴重啊！直頭即係大家都知有幾辛苦啦，嗰個電視台好似係會出盡千方百計增加你同佢分手嘅難度咁樣，咁咧佢好笑嘅位就係，首先我哋都經歷過呢件事，跟住就會見到幾荒謬，跟住佢哋遇到啲挫折就會覺得好笑啦。咁其次就係有一個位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嘅，就係賴屎嗰段啊！即係我欣賞呢套戲咧，而家諗起都覺得好突然啊，係咪？好突然。唔係嗱，我欣賞套戲嘅位就係佢唔係用對白令你搞笑，而家好多喜劇咧就係我好想像辦法搞個 get 出嚟，把口講出嚟令你搞笑噶嘛，或者講啲金句嘛。呢套戲唔係㗎，你會見到咧阿麥沛東咧中咗槍之後咧，跟住話人哋話幫佢處理傷，佢話唔使，跟住之後大家啲人都會覺得搞咩啊？連德仔都話你幫佢搞咗個傷口先啦，但係個警察啊即係麥沛東都話唔使係咁拖延啦，跟住之後咧就發現佢原來賴咗屎啦，跟住其他人就喺度揞鼻啊，喺度避開啊，即係呢啲好日常但係又好荒誕嘅嘢，你就會。佢唔使用對白令你搞笑啦，係個情景已經笑到爆咯！我見成個戲院啲人咧係笑得幾勁嘅，所以呢套係一套成功嘅喜劇嚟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另一個位咧，其實佢提出咗好多嘢嘅，大家可以即係思考下啦。即係譬如佢會話嗰個掣啊嘛，佢咪係咁撳嗰粒掣嘅。咁個問題就係出現咗一個制度咯。除咗佢食咗字喺嗰粒掣度啦，即係因為白紙就話你要成為嗰粒掣，即係你要配合呢個制度，你要成為呢個制度嘅情緒㗎嘛，一員啊嘛，寫速嚟㗎嘛。係啦，成為一個齒輪不斷咁樣搞，令到呢個制度 run 啊嘛。但係佢提過好多次，其實個問題就係出現咗一個制度咯。其實你活喺呢個制度嘅人啊，你去配合咗呢個制度都係有問題嘅人咯。咁大家可以思考下入邊都出現咗好多對白，係好有共鳴嘅。我相信香港人都，即係我覺得呢一套戲佢有講呢啲嘢，起碼提出翻，咁都會令大家諗翻起，其實而家係有問題嘅喎，好多嘢都有問題嘅喎。就咁我哋套入翻入呢套戲入邊啦，咁就係大家都成為咗呢間公司嘅傀儡咯。即係你見咧，佢哋拍啲警察啊爆破嘅時候咧，每一層咧其實都冇情感嘅，佢哋啲人。呢單嘢唔係我跟喎，去唔係最好笑係聽晒嗰個上頭講嘛，得個上頭其實講啲嘢好無理，但係佢都照做啊嘛，你發覺佢真係嗰齒輪啦，嗰啲警察就係跟住話你睇下嗰啲煙，係啊，一睇就知道係之前我點樣破到案啊，就係因為呢一堆煙啊，就破呢個唔知咩大案啊，即係其實你傻都知道嗰堆煙係即係人哋休息喺度食煙㗎嘛，一大堆煙，但係佢都照去查咯，即係你知幾荒謬啊！你知呢套戲就係嗰黑色幽默感，你就係見到好荒謬嘅事。一個上司俾咗 order，你哋就要跟住去做，好似即係其中一個齒輪咁樣咯。即係你成為咗一個齒輪啊，你就會冇思考嘅空間咯，就會變咗係好似機器咁樣咯。咁大家都要諗下，大家係咪想成為一個冇思考空間嘅人咯？我覺得呢套戲係提出咗好多嘅。不過我哋都係講翻套戲啦。雖然係一個好好笑嘅喜劇啊，但係其實鏡頭上佢真係有啲講究喎，即係你見到佢有時會用啲好廣角嘅鏡頭啦，你明明應該嗰個阿德仔應該同你個距離好近㗎嘛，但係你會發覺佢同嗰個觀眾嗰個距離感咧其實好遠嘅，所以咧佢完全咧睇到嗰個壓迫感啊，你睇得出。跟住你有時咧見到啲房咧，你尤其是係大 boss 打電話過嚟嗰位咧，你見到嗰間房啊係全紅色嘅，跟住就零零四四擺咗個電話喺度，即係完全突顯咗嗰種尊貴啊！即係其實明明嗰間房咁大，你應該可以做好多嘢啦，就係零零四四就係擺咗個電話，你係知幾荒謬幾搞笑嘅一件事就係，跟住咧你記唔記得啊？廖子瑜一開頭咧佢係好好笑嘅，佢係着住人偶服嘅。跟住阿德仔其實一開頭係冇發現到佢嘅，但係你要發覺咧，佢移嚟移去個位咧，你又發覺佢公仔都喐緊嘅，即係其實佢知道係一個人咯。跟住其實有少少意識形態嘅，即係其實佢講緊咧，佢戴緊人偶嗰時咧，去逃避緊現實啊。其實佢唔係好接受到現實。當佢一除咗之後咧，你又發覺佢原來佢會係黑心電視台大聯盟嘅即係主席嚟嘅，所以你其實根本佢咧就係想入嚟呢度做嘢咧，根本就係想揾啲黑材料啊，睇下點樣告發依間
視台啊，同埋佢潑屎噶嘛，你記得佢係一開頭佢嗰幕喺潑屎嗰幕，原來原來係佢嚟嘅，所以根本廖子妤咧其實由頭到尾都係唔中意呢間公司嘅，但係佢依然會喺呢間公司度做喎，所以正咧佢就係嗰粒制度其中嘅一個齒輪啦。所以最諷刺就係，不過我想講咧，而家應該最多人講就係話咧，阿廖子妤咧就呢套戲雖然就好勁啦咁樣，但係最尾個大局咧其實好荒謬啊！即係阿廖子妤就係最唔顯眼嗰個啦，就無啦啦就搶咗德仔把槍，之後咧仲要唔小心錯亂開咗槍，跟住射死咗德仔喎。人哋一定會話咧話點解啲編劇唔係唔知個結尾點樣完啊？寫埋啲咁嘅高潮落去，硬係好似黑色幽默咁樣啊！我覺得呢個位咧，正正就係呢部戲嘅核心咯，就係個體制點樣將一個正常人逼到做出一啲好瘋狂嘅嘢咯。咁我哋可以從唔同嘅角色度講啦，即係德仔就一早已經即係本身嚟 cut 台，因為佢都經歷咗好多嘢。係啦，前一晚又陪阿嫲嫲咁樣，嫲嫲入咗醫院。係啦，咁去到受到呢啲刺激就開始癲咗啦，即係唔係癲咗嗰下，真係失去咗理智啦。咁白紙就係入咗呢間公司，慢慢就變咗一個無情嘅機器，跟住就佢都知道係荒謬㗎呢件事，你要解決問題啊，就打電話去另一間部門啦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嘅喎，咁樣。廖子妤就係佢就潛伏入呢間公司啦，佢就其實一直都係想揾位去挑戰翻呢個制度嗰個人嚟嘅。咁佢因為我相信入去就係想揾黑材料啦。咁最尾佢就揾到呢個機會，咁就去想反抗呢一個制度嘅最頂端嘅人啊嘛，嗰個高層啊嘛，阿主席。咁當嗰件事點解佢搶槍嗰下咧？我覺得係好貼合銀河映像一貫嘅作風啦，就係嗰種宿命論啊。當然呢一套戲就唔係銀河映像嘅出品啦，但係咧我又睇到有啲銀河映像嘅影子喎，可能係因為導演咧以前都係銀河映像嘅班底啦。咁因為咧佢嗰種宿命論就係好啦。德仔咧準備收嗰張支票，嗰張支票就係佢嘅夢想啊嘛，佢嘅電影夢啊嘛，佢就準備做翻一個正常即係嘅人去翻自首解決件事啦。阿主席咧就準備享受聽日咧所有人都會 support 翻佢呢間電視台股價會升啦。呢單嘢準備搞掂 settle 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咗 Fish 啦。呢一樣嘢咧就係正正係宿命論最緊要嗰樣啊。當主角好似將會面向好嘅將來。準備成功嘅時候咧，佢去都係要去翻佢嘅宿命入邊，就係會失敗咯。即係嗰種無力感就係準備放低槍嘅時候，就會俾人搶翻把槍，就會發生之後唔好嘅事咯。我唔會覺得多餘嘅呢一個位，反而係好貼近呢一套戲想表達嘅嘢添。咁個制度就有問題啊嘛，而家就係冇解決到嘛，所以我覺得係表達到嘅。但不過有個反駁位咧，就係即係我自己睇落都會有啲唔舒服，就係點解阿 Fish 咧可以入翻去搶槍嘅？即係嗱，我有兩個假設性啦，北位嚟嘅其實就係阿 Fish 咧，其實從來都冇出過去嘅。但係問題係咁，警察知道入邊係有。嗰陣得翻8個人啊嘛，咁你會數人數噶嘛？你8換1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咦點解得7個嘅？咁如果阿 Fish 係一直都冇係出過去，唔合理啦。咁如果阿 Fish 係原來佢偷偷地入翻嚟，更加唔合理。更加唔合理啦，係咯。係啦，幾百個警察望住個門口，有咩可能啊？就算你話佢喺後門潛入嚟都冇可能啦。全部人已經封鎖晒呢一棟嘢㗎啦嘛，所以係兩樣都唔合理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就係嗰個反駁位，就係點解 Fish 可以出現翻可以搶槍嗰下咯，但係反而呢個位就冇辦法啦，真係一個 bug 啦，我自己睇就係。不過好突顯銀河映像嗰種宿命論啊，同埋嗰種無常感啊嘛。好似之前咧銀河映像非常突然啦，非常突然就係劉青雲同埋任達華咧一 team 人咧就諗住瓦解咗呢個大賊啦，咁樣諗住慶功嘅時候咧，點知喺茶餐廳嘅門口度咧就無啦啦撞到3個悍匪啊！咁雙方咧就一駁火咧就全軍覆沒啦。其實所以其實好突顯咧銀河映像嗰種宿命論啦，即係嗰種無常感啊！即係你以為你自己掌握住一切啊，跟住你以為命運係好好嘅時候，就無啦啦就係 drop 咗落嚟啦。即係你嘅厄運就會嚟到咯。所以其實呢種搞笑嗰種黑色幽默咧係幾過癮嘅銀河映像。啊，同埋個名啦，會令人諗起杜 Sir 嘅一個字頭的誕生啦。好熟悉啊個名！一開頭咧，其實阿德仔你記唔記得佢攞咗表格噶嘛？佢最尾嗰下，佢以為佢都係攞咗個表格啦。佢就係要講過一句
我搶咗槍搞咁多嘢，到最尾如果冇警察幫佢，其實佢都係只係攞翻原本一開頭嗰個表格啫嘛，所以其實好荒謬咯。但係你最荒謬嘅嘢就係成套戲你咪搞好多嘢嘅，跟住佢就用咗鏡頭嚟交代呢，香港人好快就會遺忘呢啲事咯，即係好諷刺就係生活依然係會過咯，即係你好似我哋啱啱咁講啦，其實我自己唔係好記得呢單嘢嘅，即係有線寬頻咩持刀劫案，你E-Man記唔記得啊呢單嘢？我唔記得啊，真係。所以我哋係好容我易，可能我哋都曾經睇過呢單新聞，但係我哋好快就會遺忘咗呢啲事咯，即係呢種感覺就係咁咯，即係我哋香港人節奏太急促啦，同埋太多事發生喺社會上，所以就好容易就蓋過咗一單新聞，可能勁過一單新聞就會蓋過咗佢咯。所以我覺得佢最尾啲鏡頭係好有意思嘅，我自己覺得係。所以希望我哋應該要記住嘅嘢就要記住咯，真係講真，唔係話就會好容易就變成嗰粒仔咯。我哋就會。你中唔中意套戲啊 ？Overall，我好中意套戲啊！我自己覺得。我原本一開頭我唔係好明佢最尾點解係咁嘅，但係我聽人哋咁講之後，我就更加覺得呢套戲係幾好睇嘅。佢唔係傳統嗰種 happy ending 咯，我反而中意佢，因為就係其實你 happy ending 都冇用啊，因為你現實我哋而家香港社會就係充斥住一種咁荒謬嘅感覺啊嘛，所以更加會有種共鳴咯，去拍出嚟個結局唔會感覺上一定係 happy ending 啊，又係呢啲咁樣，即係唔係荷里活傳統嗰種感覺咯，所以我覺得幾好嘅一套戲係。我都中意呢套戲嘅，尤其是係入邊咧有一個人嘅演技令我好，即係都唔係 surprise，因為佢不嬲都係咁好戲。但我好中意佢演繹啊！你估唔估到係邊個啊？唔知。係爆姐。爆姐好晒拉喎。係啦，但係我好中意佢嘅演繹啊！佢嗰種老戲骨嘅感覺咧，一出到嚟咧，我已經感受到佢係嗰種好煩嘅阿嫲，但係又係好關心你，又唔講出口嗰種中國人傳統家長嘅感覺啊！即係呢一種嫲孫情咧。係好感動啊，令到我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好戲啊，真係咁當然啦，爆姐不嬲都咁好戲㗎啦。我覺得呢套戲咧，佢個劇本真係做得好好嘅，即係佢表達到佢想表達嘅嘢啦，跟住又令到香港人有共鳴啦，又好笑啦，跟住又表達到嗰種情感啦，你最尾會令你動容啦，又會同情德仔呢一個角色啦。咁之後反而其他入邊嗰啲角色咧，俾人綁嗰啲市民咧，我冇乜邊個我係好有感覺嘅，除咗警察之外，即係麥沛東之外，即係佢有講嗰種話，我係好廢，我好驚啊！即係佢表達到自己好驚啊，好怕事嗰種心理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即係呢套戲個劇本真係寫得好好，因為佢夠貼地啦，又夠荒誕喎。即係有時啲嘢你係咪會覺得我好矛盾啊？但係其實唔係喎，因為現實就係咁荒誕啊嘛。即係佢貼地得嚟又荒誕啊，你唔會覺得唔合理嘅，因為真係發生過呢啲事啊嘛。但係佢入邊有啲橋段又好荒誕，先會覺得好笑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個分數咧係個劇本提高咗好多咯，但係因為始終佢場景係比較少嘅，佢都係最主要個景啊，都係嗰間電視台入邊啦。咁如果你係想睇華麗嘅場面設計係冇乜嘅，咁鏡頭我都覺得唔係話好特別啊，又玩啲咩鏡頭或者燈光啊嗰啲。我睇咗白紙嘅訪問咧，佢話原來呢套戲咧，你個感覺係有少少似舞台劇㗎。點解咧？就係一班人嘅群戲咧，就係譬如嗰10個人堆埋咗喺嗰間電視台度，一直喺度對戲，一直喺度講嘢，咁樣發生㗎嘛，咁樣推進㗎嘛件事。咁原來咧，白紙話咧，佢哋都好難得會有呢個 budget 咧，就係原來係已經早2日咧，成班演員去咗嗰個場景度圍讀咗㗎啦，已經 cameraman 都喺度睇下練下點樣就位。佢話好奢侈㗎，而家即係你正常你唔會有多2日時間，你多2日時間就2日錢㗎啦嘛，所有人要出糧㗎嘛，咁所以你又要租啊嘛，全部都係錢嚟㗎嘛，所以佢哋就話佢哋係有少少似舞台劇咁樣式嘅演繹咯，喺嗰一刻入邊就係一班人嘅群戲咁樣，所以我覺得係成件事都好 smooth 嘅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呢套戲嘅。咁不如我分享少少自己嘅吸台經驗啦，咁就唔係電視台嘅，跟住搬咗屋啦，即係舊屋嗰一個嘅上網，咁哇又係
有少少過五關斬六將，我唔講邊間公司啦，而係個程序好繁複㗎。首先咧，你要合約完之前1個月之前啊，已經打電話去 cut 啦，跟住之後確認完，咁佢好快聽電話嘅，即係唔係話真係揼你好耐嘅。你確認完之後咧，又要唔知收佢一個 email， 要完個 email 咧喺個 email 度 download 嗰份表格，download 完嗰份表格咧再 upload 翻上去，再 send 翻個 email 俾佢，跟住唔知點樣又要再寄嘢啊，跟住之後去到最尾個 step 又要再攞啲嘢去還，咁嗰啲嘢咧你如果還漏一樣都會每一樣都係罰錢㗎。即係譬如佢嗰陣送咗啲賣 TV Super 嗰啲機頂盒啦，又要還嗰個，咁嗰個還都合理嘅。你要還個遙控啦，個遙控唔見咗又要收錢啦，要還翻唔知咩線啦，哇好複雜㗎！我真係覺得，我嗰陣係佢冇刻意阻我去，即係佢有聽電話嘅好快，但係因為佢個程序都複雜咧，我嗰陣係搞咗成2-3個月㗎都係一個煎熬嚟㗎，對我嚟講。你有冇試過呢個經歷啊？好多 step 㗎，真係。未試過。你真係幸福，你好幸福。暫時未 cut，因為我續咗，佢自動同我續咗，我連 cut 嘅機會都冇。唔係啊，你每一次咧發覺咧，你個台就嚟到期啦，無論係你電話好、屋企上網好，或者就算收費電視都好咧，佢都會打好多次電話俾你㗎。你可能準備到期前半年已經開始打，係咁講到咧，你有時真係焗住要續約㗎，你抵受唔住嘅嗰個轟炸，係煩嘅，我覺得係。香港人真係會有呢個共鳴啊！我唔知其他國家睇會點咯，佢會覺得哇咁誇張，點會咁誇張啊？但係佢哋真係咁誇張，我哋真係單新聞咁樣，真係好荒謬咯，真係。咁我哋評分到噃，評分時間5分滿分咧，我好中意個劇本，入邊嘅演繹都幾好，所有嘢都好 smooth， 都幾多笑位。我係 OK 嘅，我都可以俾到3.5分啊，都好值得入場睇啊呢套戲。我高分過你，我俾4分啊，因為好有共鳴啊成件事，同埋佢最尾有個結局係非常之欣賞佢仲會寫依類型嘅結局咯，即係佢唔係 happy ending，我覺得係幾好，因為有啲人就覺得點解咁荒謬嘅你個結局，但係佢就係正切合翻佢之前嗰間公司銀河影像嗰種感覺，所以我覺得係好正。去加油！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啊、share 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啦。遲啲再會講啲咩戲啦。咁如果你想我哋特別講啲咩戲嘅話，你都可以留言，我哋試下睇下會唔會講啦。就係咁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淨係捉緊咁難，睇嚟都係串個批嘅，開多個部門招呼你哋㗎啦。我今日一定要 cut 堂。可能係天意巧龍。